想講下啦，其實咧我自己做咁耐嘅session 啦，同啲客人啦，或者我去觀察啦，其實我好多時咧見到咧都係咧大家嘅性格上啦，去吸到咧有一啲情緒翻嚟俾自己嘅。咁大家通常基本上啦，你唔開心嘅時候咧，呢個都係情緒嚟噶嘛，係啦。咁你個情緒有起伏噶嘛，up and down 係啦，高同低。係啦，咁而講緊啦，你好開心好興咁嘅時候，你去到好高漲啦，係啦，去到唔開心嘅時候，你可能落到去跌到好谷底啦，係啦，跌到去到有一個或者一個抑鬱嘅感覺啦，係啦，咁而調翻轉啦，我成日都話，我哋嘅性格某程度上咧，造就咗我哋吸咗呢啲情緒翻嚟，咁所以喺我去分析咧，其實我覺得有一個外在因素同埋一個內在因素。內在就我哋嘅性格啦，性格特質啦，係啦，你本身嘅人嘅特質啦，係啦，而外在就一啲環境因素啦。咁而講緊每一個人啦，其實我哋啦，大家成長背景唔同，係啦，成長背景啦，你由你去讀書啦，講緊你可能幼稚園，因為講緊咧，若然我要去追溯嘅話，其實可能我哋由粒精子卵子結合咗之後喺媽咪個肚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已經係吸收咗啲嘢，而只不過我哋唔會好 realize 去知道，但係其實某程度係會影響到我哋嘅一路嘅成長。咁好啦，再講話知啦，就係去到你讀書啦，咁跟住出嚟做嘢啦，呢個已經其實好多階段喺度噶啦。可能中間會發生一啲小事，令到你會有機會其實你一個好深嘅 memories 喺度啊，而令到你去解唔到嗰件事嘅，係啦，即係我而家唔可以講話好 specific 嘅事啦，係啦，但係依個大家可以去諗下。咁而工作層面上啦，可能你會遇到挫折啦，或者你又試過成功啦，或者可能喺好成功跌咗落去，係啦，即係呢啲咁樣嘅唔同嘅打擊嘅之下，咁而會造就到我哋成個人生啦，有好多唔同嘅階段出現咗啦，而亦都好多唔同嘅情感啦。咁而講緊仲有一個啦 relationship 一個大嘅問題啦，家庭你又拍拖啦，係啦，跟住可能結婚啦、生小朋友啊，一路唔同嘅 stage 落去，大家都會有唔同嘅變化。講緊你嘅性格變化啦，亦都會有機會影響到啦，因為個外在嘅環境因素影響到而你會有一個變化啦。再加埋啦情緒上啦，咁如果講緊啦，即係 for example 女性啦，你由一個拍拖、結婚、生小朋友，講緊你懷孕期嘅時候，其實你已經好多情緒變化出現咗㗎啦。咁所以呢個就係啦，好多唔同嘅氛圍啦，有唔同啲嘢一路變啊，每日都變緊嘅係啦，而咁樣佢會影響到我哋咯。咁而外在嘅因素啦，我成日都話環境啦上啦，工作上影響到你啦，家庭上啦，人際關係啦，溝通啦，而影響到我哋嘅內在嘅情緒係啦。而講緊我哋嘅內在咧，首先啦，我哋本身嘅個人性格特質啦、人生經驗啦，我哋一路累積落去。咁而再深層啲咧，其實有啲嘢咧落到好底啊，好深層嘅，有機會係我哋可能一啲前世嘅模式係啦。咁呢個我唔會 touch 太多去講啦，但係呢個係 related 嘅。咁而影響到我哋個身體一個習性啦，而影響到我哋身體嘅各樣嘅情緒啦。咁我一路其實都會當我解釋我做花精嘅時候咧，會再講啦，大家會覺得好得意嘅，你哋就會明白點解我會講性格特質同個情緒好影響到我哋成個人啊，成個一個運作嘅模式啦。咁之後我會一路再講解落去。